喺出邊啲咁嘅嘢咯。你喺出邊做咗啲乜嘢令到佢誤會咗你？係咪你勾咗腦？冇啊，我係冇啊。咁冇勾咗腦嘅，石客唔使放急凍噶。如果你唔係勾咗腦嘅，你咁佢又誤會咗你，你嘅意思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想請阿小婉姐姐嚟幫下我啊，將佢連線上嚟，依家即刻叫佢連線上嚟咁樣。我點叫佢連線上嚟？係你約咗佢連線上嚟定係點樣？係啊，我已經約咗佢話連線嘅，佢都應承咗我係可以上嚟連線㗎。即係你想上嚟一齊傾，你點解唔私底下傾咧？點解連上嚟傾咧？其實因為我哋依家佢已經係要同我分開啦，佢已經係要求話同我分開，唔同埋我一齊啦，甚至連我小朋友都唔理啦，已經，所以傾唔掂啦。我就想小婉姐姐可唔可以幫下我睇下點樣叫我老公唔好同我分開。其實呢件事本來就係一件誤會嚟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啊。所以咧，我想小婉姐姐幫我睇下佢應該我點樣做。咁你要唔要上？你要我連咗佢上嚟傾啊？定係你先講下呢件事嘅來龍去脈先啊？我同你講一講先啦。哦。咁啊，我同我老公咧係喺同一個城市入邊做嘢嘅。咁我哋喺出邊租屋住嘅，就租咗個套間。咁因為佢成日都出差喎，咁我自己一個人，咁啊，所以咧我經常會叫下啲朋友啊翻嚟做一餐啊，食個飯嘅。咁啊，有一次佢話講好咗，我要出差喎，咁樣嗬。咁點知咧？多謝一直等你。佢轉翻頭嚟又翻咗屋企喎。咁啊，當時咧，我有個朋友喺度食緊飯嘛，飯都未食晒喎，咁人都未走噶嘛，咁咧我就叫我朋友就匿入咗房間嘅衣櫃入邊。唔係啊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點解要叫佢匿咗入去房間嘅衣櫃入邊咧？咁搞笑嘅？因為我驚我老公會誤會我啊，所以咧我就叫我朋友匿喺衣櫃入邊。咁點解會誤會咧？其實就係因為佢份人咧，平時咧會比較小氣啲嘅，咁啊，而且嘅話咧，佢啊又疑神疑鬼喎，所以我就驚咁樣產生更多嘅誤會。咁當時有冇反應得？有咩反應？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快啲匿入衣櫃入邊啦咁樣。唔係啊，因為咧我哋直播間咧有遇過好多幾個例子嘅，都係連咗上嚟咧，有啲人叻咗喺衣櫃，有啲人叻咗喺牆下底嘅，有啲甚至喺天台嗰度豎咗落去咧就跛支爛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真係嘅，唔係講笑嘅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哋之前係有個咁樣嘅例子嘅。我唔知道啊，所以你唔知道，但係我講俾你知，真係有過。我哋之前亦都有人練過，係啊，佢練咗佢。我講真嘅，但係咧，佢哋嘅結果咧都唔係非常之理想嘅。所以咪係咯，所以佢咪誤會晒我咯。咁啊，當時佢直接衝到入房間，將我朋友喺衣櫃入邊掹晒出嚟啊！咁啊，搞到最後就好唔愉快咯。咁我驚出事噶嘛，我就掹住我老公，就叫我朋友走先啦。咁當時我老公就喺度揼我啊，喺度搏命咁揼我啊，我喺度同佢解釋。佢都唔願意聽，仲喺度揾理由話同我分開，咁啊叫我淨身出戶喎。咁你話啲人點可以咁做到咁樣㗎？所以我咪想揾小婉姐姐同你講下咯嚇。即係佢點解會叫我去分開？你等下，我睇下佢係咪連咗上嚟先。有個匿名連咪嘅，我需唔需要而家連佢上嚟啊？定係你繼續講啊？定係你係連咗佢上嚟先啊？連咗上嚟啦，係啊！我基本上已經同你成個過程差唔多同你講晒啦，都已經係啊！你幫我連咗上嚟啊！我間都想快啲解決呢個咁嘅問題，我都唔明白佢點解咁樣去誤會我咯嚇。咁你等等我先啦，我叫啲人點讚先好唔好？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做下數據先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唔好帶節奏嚇，因為咧我聽呢個朋友仔咧，佢講嘢嘅時候咧，佢係比較正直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講嘢嘅時候咧，亦都冇話呢啲叔叔閃閃啊、斯斯縮縮嘅，係唔係？係嘅，打個1啦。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咧，又喺度咧帶節奏啦嚇！多謝晒你啊，衛心，非常之感謝你嘅飛機嚇，多謝晒。到時候咧，我一齊同你搭過去普羅旺斯啊！你好啊，親愛嘅歐陽月，直播間或者咪帶節奏喎，知唔知啊？係咯，有疑問嘅你可以連咪上嚟，但係唔好喺度帶節奏咧，為人哋勾佬喎。你到實咧，其實講真嘅，你有冇勾佬先？冇啊，我真係冇啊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。係咯，咁點解你會直播間嗰啲人咧會你都冇聽人哋嘅故事，你都唔知道人哋點樣，你就話人哋勾佬咧，係咪？你唔可以咁冇道德噶，唔好咁有素質嘅啫，唔好咁冇素質嘅，係咪？係啊，當時真係一個誤會嚟㗎咋。咁你等等先啦，我點稱呼你先生？係咪你先生喺嗰度？而家連咗咪，我點叫佢啊？佢叫阿傑啊。咁我問下佢，你等等。喂，你好，小玲姐姐你好。你好啊，你係咪傑仔啊？定係傑哥啊？你嗌我傑得㗎啦。阿傑你好啊，多謝歐陽月啊，你唔使同我點讚嘅傑。阿傑啊，咁你太太咧話你誤會咗佢喎，咁你係咪你係咪對佢有所誤會咧？而家兩公婆鬧矛盾咧，其實咧相嗌唔好口喎，而且我聽佢講你哋有咗小朋友咯，即係唔係生咗小朋友噶咯？我根本就冇誤會佢。冇誤會佢啊！上邊嗰隻你叫你太太點稱呼佢嘅？其實你哋我叫佢阿敏啊。
哦，呢個哥哥仔呢啲心情唔係幾好啊。咁阿敏姐啊，咁佢話佢冇誤會你喎，咁你點解釋啊？你聽佢啱啱講過啲乜嘢啊，小圓姐姐？吓？你啱有冇聽到佢講啊？佢收埋個男人喺屋企啊！咁你有冇收埋啊？我翻嚟嘅時候喺個衣櫃度揾佢出嚟噶。咁我問你啊，阿敏係咪啊？咁你係收埋佢，佢話你收埋喎。唔係收埋啊，係因為佢話要出差噶嘛，咁突然間翻嚟，咁大家食緊飯，咁佢本身就比較容易疑神疑鬼，咁我好驚佢誤會噶。我疑神疑鬼，定係你身有屎啊？我點身有屎啊？你而家話我疑神疑鬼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就係因為你疑神疑鬼，所以我先叫佢入去衣櫃度匿一匿就咁樣啫嘛。你等下先，點解你要叫人哋匿啊？我想問你。其實點解叫佢匿咧？我就係驚佢懷疑我咩嘢，懷疑我呢樣嘢，咁所以咁我當時哎呀死啦，點算啊？點搞啊？點咩嘢？咁如果你光明正大嘅，我想問下你翻到去嘅時候咧，阿傑仔啊，你翻到去嘅時候咧，你有冇見到佢咧？地下通地都係嗰啲腥蚊蚊嘅紙巾啊，或者咧見到佢咧衣衫啊不整啊之類嘅咧？冇噶嘛？冇啊！係啊，真係冇㗎，所以你冇咁啊點啫？咁你冇你有咩理由會嗌人匿入去衣櫃度啊？咁係咯，你唔係身有屎，你點會嗌人匿入去啊？係咯，亂噏廿四喎嚇！我冇亂噏廿四，冤枉我冇亂噏廿四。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聽佢講，你唔好聽佢講。我話俾你知。你講下。我同佢結咗婚10年，生埋仔。我諗住我兩個人一齊打拼，我哋係一個好幸福、好美滿嘅家庭。我就一路去打工。我份工咧就係麻煩啲嘅，成日要去外地出差，一個禮拜可能去3-4日。但係只要我一翻嚟，我就一定會陪我仔，陪埋佢。我就係唔明點解我做到咁樣，佢都要做啲咁嘅嘢嚟對我。做啲點樣嘅嘢？阿姐姐，我做啲點樣嘅嘢？我做咗啲咩嘢啊？你唔好喺度亂噏廿四。我冇亂噏廿四啊！其實你平時係個粗精嚟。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呢個阿敏姐啊，到底你嗰度做乜鬼啊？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，敏姐。依家聽唔聽到？而家好啲。你係咪又去咗第二個男人度啊？所以就第二個男人度啊！我依家就喺屋企啊！我同你講，因為你平時就係個臭精嚟㗎，平時又唔講理喎，所以我就驚你費事亂咁呷醋咯，所以咪叫人哋喺衣櫃入邊咯，就係咁樣啫。咁你翻嚟嘅時候，咁你自己係咪見到我啲着住啲衫齊齊整整㗎？咁着住啲衫齊齊整整可以做啲咩嘢咧？咁你都話咯，你平時啊成日都出差㗎嘛？咁成日出差，我一個人又冇翻工喎。咁你話我做啲咩嘢啊？同朋友打下麻雀啊，叫佢哋翻嚟食下飯啊，咁啊當喺度練下廚藝。咁啊平時你翻嚟時可以煮俾你食㗎，煮俾班朋友大家一齊食，就咁樣啫。咁係咪有啲誤會啊，傑仔？你嗰日收埋嗰個朋友，我未見過㗎，我未見過啊！如果係咁光明正大啊，做咩我會唔識佢啊？邊度嚟啊？係咯。咁新識嘅朋友帶朋友識都好正常㗎。咁朋友帶朋友識，點解你仲送咗入去衣櫃嗰度啊？你等住佢做乜鬼啊？其實我就係驚佢喺度呷醋，平時就臭精嚟㗎嘛，所以我咁如果你既然，我想問下你愛唔愛你老公㗎？我愛佢㗎，一直都好愛佢㗎，佢知道㗎，我都算好顧家。咁你覺得咧，佢愛唔愛你啊，傑仔？我唔知點同你講啊，小圓姐姐。點同我講？我哋啱喺埋一齊嘅時候，我覺得阿敏佢係愛我嘅。多謝孤獨。但係咁多年以嚟，我唔知佢係因為啲咩事咧。我覺得佢對我就越嚟越冷淡，越嚟越冷淡。時不時咧，一係就話我成日唔返屋企，唔照顧個仔，咩都喺晒佢身上。咁其實你係咪咁樣咧？其實係。咁我要為咗頭家揾食㗎，佢又冇做嘢，我哋個仔又讀書啦。咁呢啲嘢唔係我應該男人去做嘅咩？賺錢養家糊口，係咪？咁佢又成日會話我，佢話我。人哋邊個做生意啊？又揾幾多翻嚟啊？你睇下你打份咩牛工，有咩出息啊？即係經常去講一啲好唔啱聽嘅嘢，令到你好壓抑。係啊。點樣係叫做？所以你問我佢愛唔愛我？我唔知點講啊。我只不過係講啲成功嘅案例話俾你知，人哋係點樣去做嘅啫嘛。咁你想佢點樣成功法啊，姐姐其實點樣成功啊？起碼我哋啲生活水平啊，各方面都會好啲咯。咁我想問下咧，你都應該有30零歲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又冇嘢做，係咪啊？咁你覺得咧，一頭家嘅成功係一定係來源於呢個男人要飛黃騰達嘅咩？咁當初嘅時候，大家講好噶嘛，
佢喺出邊揾錢，我喺屋企顧住頭家。咁我喺屋企湊小朋友，我都好辛苦㗎。你冇考慮過我㗎？咁小朋友都大個啦噃，唔算好大。我為咗生個小朋友啊，我都付出好多嘢㗎，身材各方面又變形，我冇付出咩？如果有下一世啊，我都願我係男人，我喺出邊揾錢啊！你以為我好中意喺屋企啊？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小朋友大少少嘅你都可以揾份嘢做㗎嘛，係咪？唔係話呢個擔子俾晒呢個男人㗎嘛？咁因為我哋有時候都要接送啊嘛，參加小朋友啲。你可以送佢翻去男方嘅父母嗰度啊，或者點樣啊？就算接送都好，我哋都可以揾份嘢嚟做噶嘛。女人唔能夠長期唔做嘢嘅，長期唔做嘢咧會同社會脫節嘅，你知冇？咁啊，小朋友就我一個人帶，咁你話我點可以去做嘢咧？點方便去做嘢咧？阿傑仔啊，你爸爸媽媽咧，點解唔攞翻去爸爸媽媽嗰度帶咧？佢哋帶唔到啊！佢哋我媽走得早，我老豆身體唔係好好。哦。我其實我多謝佢，我多謝佢有喺屋企睇住頭家。我知，但係我係唔識點表達，所以我唔做嘢，我出差翻嚟我都喺屋企陪我兩仔乸噶。你唔好，我知道佢而家有身紀，咁我都有買啲好嘅嘢食翻嚟俾佢補下身啦。哦，佢而家二胎啦。係啊。咁你都知道我有身紀咯，咁你點樣可以講得出口咁多説話㗎？咁你都知道自己有身紀啦，你點解可以收埋個人喺屋企咧？咁我有咗身紀啦，仲可以做到啲咩嘢？你自己話啦。我點知啊？嗱，你哋兩個唔好嘈住啊！作為一個聽眾咧，呢個明明咧，你中意評論係咪？你有咩評論？有咩見解啊？明明，如果我嘅睇法咧，你既然咧，即係個老公入到嚟，仲收埋個人喺度，你可以光明正大咁樣有佢喺度啊！你身冇事，你點樣呷醋你都唔能夠咁樣收埋佢噶嘛？你可以等佢入嚟咧，解釋同佢啊。我嘅睇法就咁樣。哦，即係我如果俾我咧，我都會光明正大，係咪？阿 K K 你好啊 ，K K 你又有啲咩見解？唔係啊，我有幾個疑問問啊，嗰個女嘅同埋阿傑。我首先問個女嘅先啦。女嘅呢邊，咁你既然知道你個老公係咁容易呷醋嘅情況下，你做咩會約一個男性嘅朋友一個喎，喺我屋企度玩煮飯仔咧？其實係佢係好中意呷醋嘅件事。你都知係，你知道佢係中意呷醋，你明知你老公都知你中意呷醋嘅情況下，你都會約一個男性嘅朋友喺屋企度玩煮飯仔。係啊。咁我哋約啲朋友去屋企食飯，係起碼3、4個一齊先叫玩煮飯仔咁樣煮嘅喎。你單獨約一個男性嘅朋友喺屋企玩煮飯仔，呢個第一個疑問。第二個疑問就做咩？你咁驚就會呢個入衣櫃啦，係嘛？咁我又問阿傑仔，應該叫你傑仔啦，應該年紀又大過你都幾多噶啦。咁你做咩咁醒目？第一時間知道佢會有個人會匿咗個衣櫃嘅啦？呢度係做咩咁醒目嘅咧？你等下先，我聽住呢個女仔先。點解其實咧，點解出差啦？我想問下，唔係點解你會帶呢個男嘅翻嚟咧？其實係咁樣嘅，因為依家我都知道我先生喺出邊做嘢好辛苦，依家揾錢都好辛苦，我都知道。咁啊，我平時買開餸噶嘛，我知道邊度平啊。咁我想慳翻啲錢啊，係啊。咁喺屋企食飯，咁啊喺出邊食一餐飯同埋喺屋企食飯，我咪可以慳翻好多錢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先生咧，佢真係好中意呷醋啊！佢仲係即係佢唔會聽人哋解釋嗰啲啊，所以咧我真係好驚佢會誤會我㗎，所以我先係叫佢去衣櫃㗎咋。咁樣解釋得㗎？你點？嗰個時候佢又出差，咁啊又翻咗，我唔知佢會翻到嚟。如果我嘅睇法咧，你就算係每一個男嘅都係會呷醋，唔係話單純你老公，邊個都會呷醋俾啱男嘅就啊。我就係知道佢容易呷醋，所以我先趁佢出差嘅時候叫朋友過嚟。你既然咧知道呷醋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明知知道嘅呷醋，你明知知道嘅呷醋，然之後你先至等佢出咗差先帶呢個朋友翻嚟食飯係咪啊？翻屋企。係啊，冇錯。玩煮飯仔。你老公喺度，寧願你老公喺度啊，你帶佢翻嚟啊，佢都冇咁呷醋，就係咁樣啦，就光明正大啦。你唔係嗰啲帶翻嚟。係啊，如果你帶翻嚟噶，佢唔喺度嘅，翻嚟見到你嘅，邊個人都係認為你嗰樣嘢噶啦。我都話啦，其實我老公好小氣噶。如果佢喺度咧，佢肯我都小氣，你講你老公啊，100%都小氣啊，男噶。所以我依家都知道我錯噶啦。你光明正大等你老公喺度嘅時，帶個話嘅你老公知我帶個朋友翻嚟食飯，你老公又暗小氣都唔會話呷醋。佢係你而家趁佢出差帶個男人翻嚟玩煮飯仔，煮完飯仔咧，係你當時係冇話於公不正，講句難聽啲，未開始啫嘛，啱啱你老公翻得快啫嘛。如果佢喺度，佢真係唔同意我帶朋友翻嚟食飯㗎，所以咁你就唔好帶啦。咁你做咩一定要帶個朋友翻嚟食飯啊？呢度有問題啦。
呢件事根本唔係你哋講嘅，都唔係你哋講嘅咁樣，根本唔係你哋講嘅咁樣。你講唔通㗎喎啲嘢。你就帶一個男嘅趁老公出去帶一個男嘅翻屋企玩煮飯仔，明知個老公呷醋㗎，咁你就完全係講唔通嘅。嗱，你話調翻呢件事就算咗佢啦，傑，你都唔好聽人哋講啦。呢件事全部冇咩唔聽啊！呢兩個大哥講得啱啊！你咁樣就算嗱，調翻轉頭，如果我老婆出差，我帶個女人翻嚟，嘣一聲禮落隻櫃度，你話佢點睇法啦？調翻轉頭，你調翻轉頭，即係唔好講下我哋啦，你點樣諗法？你身冇屎都係認為你有屎㗎啦，已經啊！你邊個會咁樣做啊？調翻轉頭，調翻轉頭，你老公帶個女仔翻去，佢講唔通㗎，明唔明？佢講唔通㗎，係啊，你講唔通㗎。我哋做男人就知道㗎啦。翻嚟食飯㗎，點知咧人哋係唔得閒，所以剩翻佢一個人過嚟食飯。你哋再咁樣去，阿傑，你再咁樣去聽人哋講咁多啲嘢，我哋自己都講嚟講去都講唔通嘅。本身你老公就懷疑你㗎啦，所以我第二個問題我就問阿傑，你做咩咁醒目，識得殺個回馬槍？係咯，真係㗎喎，係咯，點解你會咁醒目嘅？其實真係㗎喎，你係有第六感啊，定係點樣？你點會第一時間咧？你會第一時間去衣櫃？係咯，第一時間會衣櫃咧？我呢度好奇怪。大哥。